頭先喺走廊裏邊呢，我就同呢位歌手即係問咗佢一句嘢，佢話唔識答，佢話你再問我啊，咁我就而家再問周國賢，點解你成日都咁靚仔嘅？正常啊。咁啊！今日有周國賢喺度，你好啊！喂，有原因㗎？點解我問你呢個問題？因為咧好多時候咧，即係訪問歌手嘅時候，我都會問佢首歌先啦。但我想先問下個 MV 先，係因為 MV 咧真係靚仔，同埋你真人都靚仔嘅，係啊，同我覺得拍得好好喎，真心係啊，個故事性。公司去揾呢班團隊俾我，因為第一次合作嘅。首先過往咧，我好多 MV 都係自己導自己剪翻嘅。但係入咗新公司之後咧，so far 去到而家我都仲未導過同埋剪過自己 MV， 因為我真係想 focus 翻喺歌曲入邊。咁但係我覺得而家有好多新嘅比較後生啲嘅團隊，佢哋個構思好破格嘅。咁首先好多謝今次嘅團隊，因為佢哋，我記得第一次同佢哋開會嘅時候，我就係仲喺度諗，公司點解去揾佢哋咧？我唔識佢哋個，咁唔知會點嘅咧？咁但係第一次開會嘅時候，我就覺得都幾新鮮嘅，因為佢哋用咗六道輪迴，係啦，咁唔同嘅眾生天道、人道、修羅道、鬼道，係啦，餓鬼道、餓鬼道仲係。我雖然唔係好熟悉佛家嘅哲學，但係我自己都略懂一二咁樣，所以我都有呢個 concept。我幾中意佢係用因為六道眾生其實係佢哋跳唔出嗰個輪迴住噶嘛，因為呢首歌就係講 AI 嘅，係放生覺知，放生覺知係。我哋由工業革命時代之後去到即係農業工業之後去到 analog digital 上網，而家去到 AI。其實我哋個背景雖然係唔一樣，但係我哋其實人嘅做緊嘅嘢全部都係一模，即係又係咁，又係咁，都係一個 loop，都係一個 loop。咁我哋其實如果我哋唔進化自己，個時代點樣進化，我哋都係會棘喺同一個 loop 入邊。所以我覺得個 MV 就係想呈現呢一個膠着嘅狀態。係因為除咗啱啱所講六道輪迴之外咧，同埋我會諗起我唔知你嗰班團隊，我諗起有一套嘅動漫係《火影忍者》啊，係啊，嗰啲感覺啊，係啊，嗰啲嘅感覺啦，因為佢裏邊都有啲嘅動漫嘅 feel 啦，咁我就覺得哇，成個 MV 嗰個感覺係好特別咯。記得上次同你訪問嘅時候，你都提過，其實你主要真係想喺歌曲嗰度着手，係啦，係咪 MV 啊或者其他都係交俾其他團隊嘅？現階段暫時係，我自己而家醞釀緊一啲新嘅藝術元素，即係海綿咁啦，而家吸緊啲新嘢嘅，咁所以我就而家藉着同每一個唔同嘅即係拍攝 MV 嘅團隊去喺佢身上學緊嘢咯。係咁啊！既然係即係你 focus 首歌，就 focus 翻首歌先啦。首先呢一首歌咧叫做《放生覺知》啦。我本身中文能力都比較低嘅，係我都係。跟住我望住呢4個字，當時諗住點樣解扣號咧咁樣。咁但係先講下先，係真係本身都係已經諗住同 AI 係有關係噶啦。係嘅，但係呢首歌寫嘅時候係2008年左右。哦，點解係2008年嘅歌曲喺2006年決定拎出嚟寫出嚟？話說咧，就今次公司即係我同 A&R 團隊去開會嘅時候，就聽咗10幾20首由以前到近代寫嘅 demo 啦。咁但係公司就好想我做翻舊嘅嗰批 demo 出嚟先，因為佢哋覺得以前嘅周仔係佢哋想我重新出發，係有翻一啲以前有一啲反斗啲嘅，即係好似大個要做個好人，係冇錯係上次嘅未完待續就比較情歌浪漫啲，早期啲嘅我嘅情歌嗰個周仔啦。今次就係想大家 recall 翻我曾經都有一隊 band 叫 Surround， 就有嗰種少少憤怒，但係有啲怪誕嘅元素喺入邊嘅我啦。咁所以今次揀呢首歌就係公司佢哋覺得想我揾翻以前仲係夾緊 band 嗰團火出嚟。係，但係嗰陣時點解嗱？因為我相信有好多嘅 demo 啦，點解係呢一首嘅 demo， 同埋點解係擺落呢一個嘅 topic 入邊？首先係可能嗰個有一團火喺度啦。嗰團火係。我記得啱啱寫呢首歌嘅時候係仲係 Surround 樂隊年代嘅，嗰陣時07、08年。咁我哋已經出咗
一隻叫做 EP1 嘅歌，裏邊即係怪誕成之嘅 EP1。其實我哋嗰陣時已經 plan 緊係有 EP2、EP3 會延續落去嘅。咁呢一首咧就係其中喺裏邊嘅嗰批20幾首、30幾首 demo 裏邊其中一首 surround 嘅 demo。which 我寫嘅。咁但係就一路都冇喐到啦我哋隊 band 咁進入咗無限冬眠狀態。咁之後呢首歌其實一路以嚟我都好中意，因為我好中意嗰條 bass line， 好似有一種東型嘅 scale 嗰種感覺，但係又有少少憤怒，但係憤怒得嚟又怪誕嘅喎。咁我一路好想做，但係唔知擺喺邊度。咁直到今次同公司一齊傾呢首歌嘅時候，佢哋覺得嗰個音樂風格好正啦。但係你想填乜嘢咧？係咯，因為我以前寫呢首歌嘅時候，我心係諗住即係仲係20幾歲嘅時候，你係有個 passion 嘅 as a band 仔，你好想改變呢個世界。你對一啲嘢好憤怒，但係我唔知諗翻轉頭，我都唔知諗乜。係啦，即係都唔知想改變啲乜。係啦，啲動漫咁樣，我要同啲壞人作即係對抗咁。壞人係邊個咧？我都想講。係啦，咁樣原來自己咁，所以去到而家，我嗰個憤怒依然喺度，但係我而家係開始會諗深一層，就係而家時代唔同咗啦，而家已經進入咗 AI 時代啦，但係我對於 AI 係又愛又恨，亦都好恐懼嘅，即係佢發展得太快，咁我哋未來會係往邊個方向去咧？到底係我哋同 AI 可以互相共存到？我哋用佢哋亦都識得 respect 我哋，懂我哋嘅語言，我哋同佢一齊可以互相互惠互利地進化到啊？定係好似 Terminator 咁，佢哋遲早有一日我哋會俾佢淘汰啊？或者係咁，我就有呢一個問號，好大嘅問號，同埋極度恐懼嘅，我喺裏邊。你都係極度恐懼嘅。係啊，咁我係極度恐懼到有一種憤怒，我唔知前面會點，我真係好驚嘅恐懼。咁我就捉住呢樣嘢，即係其實好似以前嗰種嘢咁嘅，即係我都唔知為乜而嬲。咁而家我都唔知前面係為乜而，但我依然要生存落去。嗰種感覺我就捉住佢。咁之後我就將呢一份對於 AI 嘅問號，就同小黑老師講，小黑，係啦，咁之後佢就寫咗呢份歌詞。點解會同小黑老師合作今次？我哋都長期都有合作嘅，即係當然最多人認識係有時三部曲嘅，有時三部曲係嗰段日子啦。咁但係我哋其實咁多年以嚟，即係寫完有時重逢星塵之後，往後嘅當下的力量等等嘅歌，都係有探討好多身心靈嘅嘢。咁但係講 AI 又好似一啲比較唔容易寫嘅 topic 嚟嘅。咁我覺得要揾一個同我都曾經探討過一啲好深嘅嘢嘅人，先至可以駕馭到。真係有啲默契嘅時候，你先可以揾到一個即係共同，你覺得已經啱數嘅填詞人。係啊，同埋我都感覺到佢對於呢個 topic 係有野心嘅，即係佢覺得今次只不過係一個敲一敲門、摸一摸嘅心態去寫嘅。咁我懷疑我哋呢一個係 AI 嘅頭部曲添。係，咁我希望可以繼續下幾部曲嘅。我都希望。你喺曾經有一條片裏邊咧，都有問大家或者叫大家思考啦，究竟 AI 是敵是友？係對周國賢嚟講咧，啲 AI 係是敵是友？咁要問自己，你點樣用佢咯？我都係問我自己，我點？你點樣用佢嘅？我記得頭2-3年前。啱啱 AI 開始盛行嘅時候，啱啱有嗰個叫做 Apps 叫 Juno， OK 係。咁嗰時我同阿 Tony 嘅恒仔咧就係咁喺度講，哇好正啊！撳一個掣，打個 prompt 就可以寫到啲好勁嘅歌。冇錯啦，之後佢直情話：哇！我哋又點算啊？點樣玩啊？即係我哋又既恐懼，但係又愛又恨咯。即係撳個掣好正喎，咁樣慳好多時間咯。即係點解我咁樣問你？因為我琴日正同另一位歌手講開，其實而家啲 demo 咧，以前可能有人唱 demo 噶嘛，其實而家都唔使有人唱 demo。唔得咁樣嘅。唔可以噶 ，sorry。不過我琴日講開，因為佢都係唱 demo 出身嘅，跟住佢就話佢其實都好似冇乜飯開噶啦，唱 demo。跟住大家就係，即係大家就諗緊係，好似真係喺玩音樂或者做音樂嘅時候 ，AI 係方便咗好多。所以你拋咗問題就係是敵是友，我都會有一個問號，究竟係敵定係友咯？所以對你嚟講做音樂或者係而家用 AI 做音樂，你會唔會都多咯？應用時就用咯。因為我曾經試過不如我直情用晒 AI 去 gen demo 俾人啦，但我過唔到自己嘅關。點解？
因為我覺得佢哋寫得太完美，完美到唔好聽咯。我覺得 AI 無論係音樂又好，即係圖片又好，好鋭利啊！啲嘢太 perfect， 太 fine， 鋭利到好刺眼啊！啲圖片，我因為我今年年頭就我 jam 咗幾首歌，我一路聽一路聽，我覺得啲 melody 好正，但我聽聽我想嘔啊！哦，因為係太 busy 啊個腦，好多嘢，突然間哇，好奇怪嘅感覺，我真係好想嘔。之後我停咗一個禮拜，我就開始有好多情緒開始浮緊出嚟。嗰段日子我就喺度 align 緊自己。咁我記得有一日就我有一晚我就喺個廳度，我直情唔開電話唔開電腦，即係更加唔會掂 AI 嗰段日子。我就攞翻支吉他去大廳嗰度熄晒啲燈，淨係點咗好多蠟燭喺度。咁之後我就即係淨係想彈下歌俾自己聽啊！彈下我就不如彈自己啱啱開始出道嘅歌，用一支吉他啫。咁我由第一隻碟彈到去最新嗰隻碟，即係當然唔係全部啦，但係即係局部我有感覺嗰啲歌。咁我嗰晚好似唱咗一個 show 俾自己聽咁。我突然間覺得哇，我好耐未試過咁純粹地淨係彈吉他，我係冇目的嘅，我淨係想connect 翻呢度啫，connect 翻心，係啊，connect 翻好緊要啊！原來呢樣嘢唔係即係你唔好理啲 prompt 啦，唔好理嗰啲，淨係你話即係就算你彈錯曲都唔緊要噶，係啊，但係嗰樣嘢好organic，好真，咁我就我知啦，寫歌唔係咁噶，因為點解我 kick 咗喺度年幾都寫唔到歌？有一段日子係因為我太過沉醉於去點樣寫個 prompt 出嚟，去先至寫到好似我想要個感覺嘅歌。其實我攞起支吉他快過 start prompt，我覺得有時同埋最緊要嗰樣嘢係，我可能唔係想要個目的啊，我係想要個過程啊，係啊，個過程先至正啊嘛。就算同埋我唔介意錯，我唔介意寫得唔好咪再嚟過咯。係啊，因為如果你淨係識打 prompt，其實呢個等個結果係唔過癮咯。係啱啱你咁講啦，我覺得成個過程好浪漫。呢個係一個人嘅浪漫嚟嘅，同埋你同即係啱啱所講就係連結自己嘅心咯。咁啱啱你提到其實小黑都係即係長期合作啦，其實高佬你都係長期合作啦。今次編曲監製都係同高佬合作啦，如何咧？今次佢第一樣嘢就話：你做咩攞 surround 啲 demo 版自己 project？ 即係你揾佢嘅時候，佢唔知㗎。佢有聽過呢首歌，但係都唔係佢寫，所以佢又唔係好介意。因為而家 surround 已經開始變成係高佬話事㗎嘛。咁佢。咁 surround 就有佢寫，我尊重佢啲歌。係嘅。咁好啦，寫咗之後真係編，同埋咧，因為你嗰陣時係一種啱啱所講話，你唔知嬲啲乜嘢嘅，但係今次係知道嬲啲乜嘢噶啦，總之 AI 啦，但係實質係啲乜嘢可能都未知，不過可能係一份恐懼。編曲裏邊會唔會有同以往嘅處理有唔同咧？編曲我哋盡量想保留翻 demo 入邊嗰種好似探險，好似愛麗絲夢遊仙境嘅感覺。唔知前面係點，但係有希望，但係前面好科幻，唔係好魔幻嘅感覺嘅，即係好童話 feel 嘅，我覺得。係，我想知同阿高佬合作，其實咪已經係好快地好似以前咁，因為你哋一定嘅默契噶啦，即係已經好快可以完成到首歌，大家知道呢首歌應該點樣行，點樣做。係熟到咧，佢已經知道佢聽我嗰日講嘢把聲已經2個半鐘咯，應該你玩完噶啦把聲，係熟到咁咯已經。咁同埋佢亦都係計算得好精確，佢話2點開始啦，你唱2個鐘之後，我哋食半個鐘飯之後，我就要翻去啦，咁樣我湊仔啊要，即係佢已經計好晒佢腦，因為佢超級左腦人嚟嘅，咁所以我就可以同佢合作，從來係我完全唔使理啲左腦嘅嘢，我交晒俾佢，我將個情緒全部交晒俾佢。係冇錯，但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默契嚟。到最後啱啱我所講啦，其實我當時咧打呢4個字仿生覺知嘅時候咧，跟住我就上網 search 啦，究竟係咪個 terms 叫仿生覺知嘅咧？咁樣跟住，但係佢就即係 AI 就幫我出咗啦，喺周國賢最新嘅歌曲。係啊，可能我問過佢。跟住我就諗緊，我想問歌曲翻嚟嘅時候已經係叫做仿生覺知㗎啦。唔係應該其實係經歷過好多個唔同嘅版本，但係經過大家開完會之後都覺得因為之前嗰幾個名可能暴露咗少少。咁我哋又唔想太過好似要抨擊 AI 咁。係好，其實係一種即係透過呢首歌係一塊鏡去問翻自己一啲問題嘅。AI 只不過係一塊鏡，諗咗好耐，不如唔好諗啲咁
電影化咗嘅名，而係去翻一啲浪漫啲、詩意啲嘅名，幾得意喎！即係首歌又咁行，但係首歌又我記得小黑佢 send 呢一個最後個名俾我哋嘅時候，佢話：咁呢個得唔得啊？呢個有啲日本感，有啲詩意。你話之前嗰啲唔得嘛？即係睇嚟已經改咗好多次噶咯。有啲不滿。如果唔係無啦啦唔會咁噶咯。到最後咧，我想講，因為開頭咧，你咪呢個畫面嘅，你個 MV 咧係一個雲啦，跟住眼啊嘛，跟住先一聲就放身各自咧。但係呢一段一開頭嘅時候係完全靜音噶嘛，冇聲噶嘛。係。跟住咧，正如我開頭見到呢首歌嘅時候，放身各自緊講咩嘅咧？係咪靜態嘅咧？咁樣或者冇咁行嘅咧？跟住嗰個畫面之後，重一聲，哇！原來咁行噶喎！我仲開到個喇叭好大聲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唔緊要，中間有少少圓舞曲嘅，係冇錯。咁啊呢首歌同埋個 MV 咧，我都真係覺得好，同埋我見到好多網民都係盛讚呢個 MV 嘅，係咁啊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周國賢，下次再傾過，拜拜。拜拜。